咁你 download 咗之後，你就撳入去買 Subaru 啦，佢就呢個界面出咗嚟嘅。有啲情況就係你個 setting 係要 set 咗 login 嘅，咁佢就會 login 啦，login 完就會入咗呢個界面啦。咁呢個系統咧，其實佢最主要咧就係攞嚟幫你遠程撻車啦。除此之外有 GPS 啊，有唔同嘅 function 嘅。咁你見到呢度第一個界面啦，首先上面就係我哋嘅 VIN number 啦。跟住之後咧就佢而家講嘅我個 vehicle status 就係 normal 啦。咁你見到呢個 quick start 呢個掣咧，其實佢要攞嚟咧撻個 engine 㗎。咁通常我哋冬天就好需要用到啦，因為你唔 即係你唔撻咗嘅車先咧，其實嗰個 engine 有可能會打柴啦，長此以往係咪？咁咧跟住咧你就會然後你就見到咧有我覺得最有用就係呢個 climate preset 啦。有啲情況就係你個 setting 係要 set 咗 login 嘅，咁佢就會 login 啦，login 完就會入咗呢個界面啦。咁你見到呢個 quick start 呢個掣咧，其實佢要攞嚟咧撻個 engine 㗎。咁通常我哋冬天就好需要用到啦，因為你唔即係你唔撻咗嘅車先咧，其實嗰個 engine 有可能會打柴啦，長此以往係咪？我覺得最有用就係呢個 climate preset 啦。其實咧唔同人屋企可能佢都會慣咗中意幾多度，咁我自己咧就好怕凍嘅，咁我屋企就校25度啦。咁所以咧我就可以 preset 咗先嘅。咁我自己校我 preset 我架車咧可以好細緻咁樣去調校，我要撻車撻。每一次係有10分鐘嘅，我個氣溫咧就係25度，或者你中意校幾多度都得啦。我中意係後邊都有 defroster 嘅，咁我中意咧吹，譬如話鏡同腳，即係吹玻璃同腳嘅。咁我自己咧就可以校外循環啦，咁然後就自己校 heated seat 啦，或者個 fan speed 幾多咁。咁如果我 set 咗呢個行穩之後咧，我就喺 auto 呢度咧就會出現㗎。咁咧我可以校咧，譬如而家即刻撻就 no delay， 1分鐘之後我撳咗1分鐘之後架車會自己撻，或者5至10分鐘，咁你自己調校。如果咧夏天好似而家咁樣咧，好熱㗎嘛，有時成30度或者20幾度，但係你曬1日之後咧，你架車咧其實基本上係變焗爐㗎，你入到去咧係好似可以焗餅嘅溫度啦，咁你又會想中暑啊，啲皮又辣 pat pat 啊咁樣。咁呢個時候咧，其實你喺上車之前，你可以撳呢個 full cool， 咁 full cool 其實佢校咗㗎，佢自己就係可以啡10分鐘嘅一個最大風嘅一個冷氣啦，18度，咁佢就吹面同腳啦，咁然後咧就外循環啊，諸如此類咁嘅。咁咧只要我又係撳呢一個掣咧，佢就可以教我而家冇 delay 咁 start 或者幾時 start 㗎。咁去到冬天啦，哇！出面零下30度咧，我真係頂唔順，因為咧有時咧你出台已經發覺咧嗰啲冰係 jam 住架車，你唔係淨係掃雪咁簡單喎，係要掃 jam 住架車嗰啲冰，有時你刮佢又驚刮花個玻璃啊等等啦，咁你又趕時間啦。其實咧更好嘅方法就係我哋出門之前啦，我哋就可以撳呢個 full heat 嘅。呢個 full heat 咧其實幫你咧啡到嗰個暖氣咧29度咁熱，咁咧就可以吹啲玻璃啊咁樣，咁等你咧可以溶咗一部分嘅冰先。咁你10分鐘之後你就可以輕輕鬆鬆咁樣出去掃咗啲冰佢㗎啦。咁架車上車又暖喎，係咪？